牛南江眼中嘅林正英，你覺得佢點？好有道義，佢唯一唔好就佢飲完酒變身啫。我點解咁紅？就因為林正英。有個演員佢扮阿正英就有幾分似喎。冇得學嘅，學唔到嘅。喂，正英嗰個神髓你學唔到嘅，同埋即係封咗神啊，冇得扮咧，扮咗就係第二樣。就算阿小豪去做師傅，佢都係做師傅啫，佢唔可以擺正身形做一個道士。你睇下你其他道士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唔敢講名啦，佢自己話而家道士做得好好，係咪啊？但係你唔係正英咯。咁啊我諗你同佢做嘅嘢啦，正英真係冇得好講嘅。一個正到不得了嘅人，大哥又講過，正英又講過，咁佢係飲完酒就變身咯。咁證明咩咧？佢係辛苦嘅做人。佢屈晒喺心入邊嘅，佢對任何不滿，佢冇嘅，我未見佢投訴一個食飯遲啊，邊個遲啊早啊，佢冇，佢即係邊啲啊？其實拍戲咧，演員最叻喺度就得噶，你唔好話知阿莊，我導演我可唔可以3點鐘走啊？導演我聽日遲啲到得唔得啊？我呢支嘢。